高息、穩賺，仲可以收介紹佣金添。聰明嘅你係咪一聽就知道係騙局呢？冇錯，2019年啱啱開始接觸龐氏騙局嗰陣，我一開頭都係咁諗㗎。咁但係咧，唔知點解人喺行衰運嘅時候，理智咧係會斷線嘅喎。明明係騙局，我竟然好似被催眠咁信到十足十啊！最近就爆出咗一單 AI 炒金騙案啦。其實騙徒嘅手法都係萬變不離其宗嘅。咁好多人都仲會問點解咁樣都仲會中招㗎？今日我就要用呢段最難堪、最慘痛嘅親身經歷，配合八字拆解，話俾大家知點解明明係騙局，我仲會甘心情願咁樣踩落個氹度。嗰陣時我仲未學識八字，依家調翻轉頭睇，簡直係寫好咗嘅命運劇本啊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觀命之局，我係夏瑩，好耐冇見啦！依家我做返朝九晚六嘅打工仔，放咗工真係好攰啊，都冇乜時間拍片。但係呢，有朋友同我講話好中意睇我講命理，唔繼續拍呢，好可惜。咁而有另外一位嘅台灣網友啦，佢同我講話，我當時幫佢解嘅盤，直到依家都係支撐佢生活嘅想法之一。喺嗰一刻，我真係覺得好感動啊！原來我做緊嘅嘢呢，真係可以幫到人㗎喎。為咗呢一份感動，我決定點都要擠翻啲時間出嚟拍片。咁除咗忙之外啦，我都陷入咗一種迷思，究竟命理呢一樣嘢到底係咪真係幫到人嘅呢？既然劇本都寫好咗啦，點解都仲要算喎？咁啊，最近《尋秦記》嘅電影版就 hit 到爆啦，主題曲入邊嗰句天命最高，簡直係道盡咗對宿命嘅無奈啊！我都信有天命嘅，咁就等於個天要落雨，係改變唔到嘅客觀事實嚟㗎嘛。咁但係算命呢，我覺得就係另外一樣嘢啦。其實無論八字啊、紫微斗數啊，定係占星都好啦，其實睇到嘅呢係一種趨勢，而唔係定局。咁點解好多人都會落入咗一種係定局嘅盲點呢？咁大家試諗下啦，人通常係咩時候先至會去算命嘅呢？好，俾啲時間大家諗下。冇錯啦，通常都係有啲好焦急啊、好難解決嘅人生難題，例如話極度冇錢啊，睇下有冇翻身機會咁啦。咁又或者係單身咗好耐啊，睇下幾時有個伴啊，或者係好難陀 BB 啊，幾時有啊？又或者係有啲感情瓜葛啊，呢樣嗰樣啦。咁通常呢啲時候啊，人都係行緊衰運嘅，咁個理智線呢係極度脆弱，好容易就會病急亂投醫啦。咁一旦行緊衰運嘅時候，你係處於恐懼同埋焦慮嘅谷底，又或者係貪婪啦，同埋過度自信心爆棚嘅時候呢，係絕對冇辦法靠理性做出正確嘅判斷嘅。咁結果呢，將成件事推向咗一個死角，最後先至感嘆一句：命係整定嘅咯。咁其實啊，每一日都有咁多同一個時辰出世嘅人，唔通個個嘅命運啊都一樣嘅咩？所以我嘅結論呢，其實命理係更加似天氣報告咁樣，佢係阻止唔到個天命呢要落雨嘅，咁即係客觀嘅環境啦。但係令你知道呢有機會落雨喎，咁每個人揀帶遮啊，定係就咁衝入去淋雨嘅主觀行為呢，就有好大嘅分別啦。所以我哋呢，需要喺清醒嘅時候佈好個局，警醒自己唔好跌入個陷阱度。好，咁而家咧，馬上就開始八字拆解環節，睇下我當年呢種斷線嘅傾向點樣喺我嘅命盤嗰度出現啊！好，咁首先睇下我嘅原局先，咁即係是話係我嘅原廠設定啦。咁呢，我係八字女命，戊辰年甲子月壬寅日壬寅時。咁主要嚟講咧，就有三種嘅五行元素啦，就係水啦、木啦同埋土嘅。咁首先咧要睇就叫日元啦，日元嘅意思咧即係我自己啦。咁我自己咧係水嘅，咁我生嗰啲咧就叫食神或者傷官。咁呢個咧就係食神嚟嘅，我呢個。咁啊代表靈感、直覺同埋才華。咁而土咧係會克水嘅喎。咁克我嗰啲咧就叫七煞或者係正官啦。咁我呢一個咧係七煞嚟嘅。咁啊，代表自律、責任感同埋壓力啦。咁依家啲術語咧聽唔明唔緊要，因為遲啲咧我會出翻一系列嘅影片啦，講解翻嗰啲係咩嚟嘅。咁首先咧就要睇喺邊個月出世啦。壬水生子月，底子咧就係標準嘅陽刃格。咁陽刃咧其實係一把會傷人，亦都會傷自己嘅刀嚟嘅。
咁陽刃格嘅人咧就係心高氣傲、要面同埋唔輸得。咁對我陽刃格嘅自尊心嚟講啦，最慘其實唔係淨係輸咗一大筆錢，仲有尊嚴。因為呢把刀咧係會瘋狂咁樣插我自己，點解你咁蠢，咁都會中招㗎？咁咧我就透咗一個甲木出嚟啦，咁地支又坐咗2個人木喎。咁食神嘅力量咧係非常之強勁嘅，所以呢個亦都係叫做食神制殺格，咁可以代表用智慧去解決一啲問題啦，同埋係將壓力轉化為權威嘅。咁但係呢個八字個問題係在於咩呢？食神制殺太過啦。咁雖然話年柱啦係戊辰土，叫做通筋透肝，土嘅力量唔算話好弱嘅。咁但係呢，因為地支子神係會合啦，咁變咗係令個神係更加係趨向於水化，反而係助水去生木嘅。咁強大嘅食神木啦，係將呢一個七殺嘅土呢，係徹底咁樣去鎮壓咗。咁導致呢個煞咧，其實就冇乜權威啦。咁現實嘅反應咧，就係我嘅思慮太多啦，即係食神過旺，咁容易因為自我過度保護啦而縮手縮腳，導致決斷力係唔夠，因為煞被制死咗，反而就變咗英雄無用武之地啦。咁最後呢個格局嘅致命傷咧，係凍水不生木，因為子月咧係即係12月啦，咁係寒冬嚟嘅。咁同埋子其實喺陰陽學説入邊係至陰至寒，咁即係話好似冰天雪地嘅樹苗咁。咁現實嚟講咧，就係我嘅才華啊、創意啊或者能力啦，係好難去發揮啦，轉化為一個實質嘅成果咁樣嘅。咁再睇翻之後，我係行緊乜嘢大運啦？好，咁跟住落嚟啦，睇翻啦就係辛酉金嘅大運啦。咁大運即是話係喺嗰10年你會大概係個人有啲咩嘅傾向？咁辛酉金咧對我嚟講就係正印，咁但係咧佢係一個最純粹嘅金器嚟嘅。咁睇翻我嘅原局啦，咁對我有以下4點嘅作用嘅。第一就係土會生金啦，土生金，咁個土泄氣咯喎。咁原本頭先講過咪話食神制煞已經係制得佢太緊要嘅，咁咧佢而家仲要走去生金添，咁意思即係話佢掛住去生呢一個金，完全就唔記得咗要去克我呢一個水啦。咁加上咧地支亦都係會神酉合噶嘛，咁但係咧神酉合而不化。反而係動搖咗我嘅根基，將我嘅自律能力咧係再進一步去削弱嘅喎，咁令到本來成就事業嘅壓力咧就轉化為對安逸嘅追求啦。所以喺呢10年入邊咧，嗰啲話舒服揾錢嘅方法咧係對我嚟講特別有吸引力嘅。咁第二就係身旺忌印啦。咁頭先咪講過陽刃格本身個氣勢就好強嘅，咁咧金咧又會嚟生水喎。咁本身啲水已經多到滿瀉㗎啦，再受到辛酉金嘅瘋狂灌注，令到水勢咧係更加之猛烈啊！簡直係越幫越忙。咁現實嘅反應咧，就係我個頭腦俾大量嘅雜亂資訊塞爆咗個腦啊，多到我根本都消化唔到。咁你消化唔到，好似即係填鴨式係咁擠佢，咁我腦咪會渾渾噩噩，思考凌亂咯。咁呢個時候最容易就係轉牛角尖㗎啦。咁第三就係印制食傷。佢除咗會生我之外咧，仲會係制呢一個食傷嘅。咁本來我係靠直覺好敏鋭噶嘛，咁一開始其實我都覺得係騙局嚟嘅。咁但係大運呢一個印星咧，佢用啲合約啊、證書啊、專業文件呢啲虛假嘅權威咧，就綁架咗我呢一個食神啦。咁令我盲目咁樣信任一啲權威啦。咁我當時真係咁樣諗嘅喎。既然人哋即係都做咗咁耐啦，又有規模，又有晒文件啊，好多人參與，咁好似真係好穩陣咁喎。加上咧呢個水勢係咁旺嘅時候咧，咁我嘅食神咧就會變咗浮木啦。我嘅思想咧唔再係深思熟慮嘅產品，而係一啲隨住情緒去周圍飄嘅浮木碎片咁樣樣啦。咁第四亦都加劇咗呢一個水冷金寒嘅問題啦。咁辛酉咧係寒金嚟嘅，咁本來令到本身寒冷嘅命局再雪上加霜添啦。咁同埋咧子同酉係會相破嘅。
咁令到寒水就更加之凌厲啦。咁當印星太凍太重嘅時候，個心態咧就會變得固執啦，唔聽人勸啦，甚至有一種眾人皆醉我獨醒嘅感覺。咁外人睇落係騙局啦，咁但係咧我可能就覺得自己係揾到一個財富密碼喎。咁呢種冰封嘅狀態咧，簡直係令我完全失去咗應有嘅警覺性啦。嗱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大運已經精心幫我佈局咗好個陷阱啦。咁一場完美嘅風暴呢，就即將喺2019年嘅己亥年正式爆發。咁到底嗰一年我點解係會完全冇咗理智呢？我又點樣係一步一步咁樣心甘情願走入個騙局嗰度嘅呢？下一集我會繼續用八字拆解最慘痛嘅落搭過程，同埋點樣喺最差嘅運勢入邊捉緊嗰一把保命嘅遮。咁命理呢，就博大精深啦。如果有啲咩關於八字嘅疑問，都歡迎喺底下留言，大家一齊去研究下嘅。又或者大家有冇試過喺行衰運嘅時候啦，諗翻轉頭都做過一啲好不可思議嘅決定㗎？如果有嘅話，都可以分享下俾我聽㗎喎。如果想繼續聽我講解命理呢，就記得 like share 呢條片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